好，唔該晒施老師啊，都多謝咁多位同學嘅出席啦。再一次歡迎許小姐嘅來臨啊，即係最多謝許小姐。大家可能會好疑惑啦，咁點解許小姐咁年輕嘅咧？係嘛？點解許小姐着住校服嚟嘅咧？係嘛？因為我都預告過俾好多位同學聽啦，許小姐咧目前的確仍然係一位中五嘅學生嚟嘅。咁就讀喺元朗區嘅名校啦，趙律修紀念中學啦。咁我多口透露一下先，其實咧許小姐嘅老師咧，周主任咧都係我嘅老師嚟嘅，係我大學時期嘅老師嚟嘅，亦都係我人生裏邊嘅最好嘅朋友之一嚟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有緣可以同許小姐啦一齊有呢個對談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好有緣啊，好榮幸啊。咁咧大家咧就唔好因為咧許小姐年紀輕輕咧就睇小許小姐喎。正所謂英雄出少年，許小姐咧年紀輕輕咧就已經獲得咗咧校園作家大招募計劃2021-22小説組嘅冠軍。咁亦都因為咁樣咧，香港青年協會咧就特別咧趕喺舊年香港國際書展咧舉行之前咧，就為許小姐咧就出咗咧第一本個人小説作品，就係呢一本啦，《致我在幻想世界中的姐姐》。所以許小姐可謂係後生可畏。相信咧，亦都咧令咧唔少咧發作家夢嘅大人啊，即係包括我在內啊，咁就會覺得好羨慕啦，即係咁後生就出到自己第一本書。其實咧，許小姐咧同我哋明碼咧都有啲淵源嘅喎，同學。我哋睇下，哇！呢本書好多人讚㗎即係一本好出色嘅小説咁咧，許小姐同我哋明碼嘅淵源係咩咧？就係相信好多同學咧都記得咧，我哋明碼咧就同另外5間中學咧就有一個閱讀跨次元嘅計劃嘅。每一年咧，我哋都會出版一本閱讀報告嘅文集嘅。咁2年前咧，我哋啱啱出版第1期嘅時候咧，就已經有許小姐嘅參與啦。咁當年咧，許小姐咧就同我哋分享咗咧佢對《小王子》呢本書嘅讀後感。咁嗰一期咧如果有印象咧，咁就係林奇宏啦，同埋吳夢如都有過一期嚟嘅。咁當中咧，許小姐咧有一番説話，寫《小王子》咧係令到李老師我都覺得好深刻嘅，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分享嘅。佢裏面係咁講㗎：理解咗小王子背後嘅寓意之後，我先至發現自己早已經失去咗童真。這是無數人的感想，亦都係作者想要警告世人嘅道理。咁個道理係咩呢？童真，對唔住我遮住咗係嘛？真係對唔住啊！童真令到我哋看待呢個世界嘅角度唔同咗，我哋見到唔同嘅世界。但願我都可以保有童真，用呢一顆最純粹嘅心看待呢個世界嘅一事一物，對我自己嘅心靈負責。交完，我撳錯掣，對唔住啊！我都係好緊張，我陸宇軒做得咁好啊。OK， 陸宇軒真係做得好好㗎，所以我都係向佢學習。咁咧交完呢篇文章咧，唔夠1年咧，咁許小姐啦，或者不如我叫你卓然啦，好嘛？咁好似親切啲。咁卓然咧就真係講得出，做得到啦。1年後咧，佢就搖身一變，由讀者成為咗作者，創作咗咧強調對自己心靈負責嘅小説作品，就係呢一本《致我幻想世界中的姐姐》。我自己覺得係好難能可貴嘅。咁所以點解今日我哋會邀請卓然嚟呢度對談咧？就係想請卓然同咁多位同齡啦，又或者未必係同齡嘅同輩啦，可能大少少、細少少啦，同學分享下嗰個創作經驗啦，睇下有冇啲啟發鼓舞可以帶到俾同學啦。咁呢本小説咧，我會接住落嚟都簡單講兩句介紹一下嘅。我知道咧有啲同學咧睇咗㗎啦，譬如音瑤睇咗啦，卓然睇咗啦，我同錢 Sir 都拜讀咗嘅，我哋都好中意，都一齊去討論過嘅。咁呢本小説大致上係講咩嘅咧？呢本小説咧係講咧，呢個係我自己嘅理解卓然你可以去補充翻，或者你覺得唔係你理解錯咗都唔緊要嘅。有一個打波同讀書咧都屈晒機嘅天才男生，叫做黎晨曦。佢經歷咗一啲奇遇就解開咗咧自己記憶嘅封印原來我自己有一個姐姐叫黎慕影嘅咩？但係呢個姐姐咧一度係消失咗咧喺佢自己，即係黎晨曦自己同埋其他人嘅記憶裏面嘅。
於是咧，當佢記起咗佢有個姐姐嘅時候咧，就展開咗尋找佢姐姐嘅奇幻經歷。成本書咧就充滿住咧日本動漫咧，我自己咁講啊，即係冇得罪嘅意思㗎。有啲天氣之子啊、你的名字啊、新海誠咧呢啲咁嘅感覺嘅。但係文筆咧，亦都富有傳統啊中國啊文人嘅文采㗎喎，所以成本書交織起嚟咧就好有趣嘅。咁圖書館咧已經有幾本啦，咁有2本咧大家還咗翻嚟咧，咁就擺咗喺度啦，大家就可以借嚟睇嘅。咁阿 Sir 好長氣、好沉氣介紹完呢本小説之後咧，就正式開始我同阿卓然嘅對談咯喎。好，我想問阿卓然啊，第一個問題就係，不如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自己？其實你係邊個嚟嘅咧？你嘅創作歷程啊、得獎經歷啊係點樣嘅咧？同埋可唔可以講下？有啲同學都好關心啊。今日有個中四嘅同學，我都參加過㗎，點解我輸咗㗎？嗰個校園作家大招募究竟其實係咩一回事咧？好，首先我係嚟自趙律修紀念中學嘅許卓然啦。咁以我嘅創作歷程嚟講嘅話，我由小學5年級開始就已經係好中意幻想嘅。然之後係亦都好想將我呢啲故仔分享俾其他人睇，所以就揀咗寫作呢一條路啦。咁我成日都覺得就係我啲同學翻屋企打機嗰陣時，我就係自己一個人匿喺屋企度寫小説嘅。咁當然完成咗啲故仔就會俾同學去睇下啦，咁當係一個分享。跟住咁都寫咗由小5開始寫啦，寫到嚟中4。咁就得知道有呢一個計劃，就想去參加睇下自己嘅能力啦。咁呢一個計劃就係一個培養校園小作家嘅一個計劃。咁你參加咗入去咧，唔單止你最後尾完結呢個計劃完結嗰陣時要交一個最終稿嘅，同埋佢當中過程裏邊有唔同嘅課程俾你去參加啦。咁亦都有一個日營係可以俾你去參加去學嘢嘅。咁我都有參加當中嘅課程啦。咁係邀請咗佢哋係邀請咗一啲作家嚟分享呢一個佢哋嘅寫作經驗。咁我都喺佢哋嗰度取咗經啦。咁當然又包括最主要嘅人物描寫啦，同埋故事情節嘅鋪排，仲有小説嘅大綱咁樣之類嘅技巧啦。咁其實最吸引呢個計劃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如果你贏咗嘅話，你係可以出書啦。咁呢個係我最吸引嘅地方啦。咁其實佢係一個計劃，咁都係一個培訓計劃啦。咁你可以想象係一個課程，咁佢都係有應用到 Google Classroom 咁樣去俾你去交稿。咁我覺得都幾符合到學校而家嘅呢一個課程安排。咁係咯，就係。聽落都好吸引，同埋好似都啱我哋，即係我哋都有啲同學係中意寫嘢，都啱我哋啲同學參加喎。好似係咪頭先榮新同我講啊？佢都參加過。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究竟有冇啲咩秘笈啊？或者即係我哋啲同學如果想參加有咩要留意啊？咁樣。我自己覺得就係你要敢寫啦，因為我知道就係俾我自己一開頭都係嘅，就覺得就遲遲未落筆，就覺得要諗好晒所有嘢先至要去落筆去寫。但係我寫呢本書嗰陣時，咁當然大綱會諗晒到結尾，但係你話係咪每一個好細節嘅位我都有諗咧？其實係冇嘅。咁我就係一路寫一路去學下，睇下點樣可以將成個人物嘅心理全部描寫晒出嚟啦。咁呢個所以要咁寫咯，所以就唔可以即係遲遲都唔想落筆啊，覺得自己未準備好，但係其實你係唔會知自己幾時準備好啦，除非你真係親自去寫先嘅。咁呢個係我俾同學嘅秘笈。我覺得卓然講得好好嘅地方就係你要敢寫，你唔好得個諗字。我有時接觸到有啲好有諗頭啊、好有創意嘅同學就係我寫㗎啦，Sir，我寫俾你㗎啦，我會寫㗎啦，但係真係可以拖住1年都唔寫俾我嘅，係嘛？你唔嘗試去做，你唔會寫到篇作品啦。咁遑論參加一個咁大型嘅比賽啦。咁所以我覺得，雖然你覺得好似敢寫呢句説話冇乜特別，但係
其實真係值得同我哋深思啊，好有意思嘅一樣嘢。咁好啦，我私心啦，就走去問完呢個比賽啦，我都希望我哋嘅同學可以參加啦。咁我哋就開始入到去你嘅大作咯喎，自我在幻想世界中的姐姐喎。因為咁始終都係有呢個比賽先有呢部作品嘅出版啊嘛。咁可唔可以介紹下呢本咁得意嘅小説咧？你嘅創作嘅緣起啊，即係點解會寫呢本小説啊？即係除咗因為參加比賽之外，你有咩理念啊？又或者你有咩主題係想要表達嘅咧？可唔可以同嗰啲睇過或者未睇過嘅同學分享下咧？我想表達嘅嘢就係，因為啱啱寫呢本嘢嗰陣時係仲升咗去高中，咁就壓力就有啲大啦。咁啱知呢個比賽，咁我去參加。咁當時係未決定好要寫邊一個點樣嘅故仔先嘅。咁再加上嗰陣時係總之揀咗一科自己唔係好叻嘅科，跟住就累積咗好多壓力，咁就諗可唔可以將呢啲壓力揾一個出口去發泄出嚟咧？咁就係變咗寫呢本書。咁當中嘅情節就正如你頭先所講嘅，就係細佬去揾翻，即係諗起有一個消失嘅姐姐。咁呢個都係我自己嘅情感嚟啦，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有一個細佬。但係你冇蕩失路過嘅，冇試過細佬嚟揾你嘅，係講笑啫，係。咁係啦，頭先李 Sir 講嘅大綱其實都冇錯啦。咁即係有個細佬就要去揾翻姐姐，咁就發現到好多唔同嘅背景，關於呢個世界嘅背景。咁當中就牽涉到係有神社嘅存在啦，亦都有一啲有石獅子嘅存在。咁就係為呢個故仔添咗一啲神秘嘅色彩咯。所以咧，我好推薦同學去試下去借呢一本書睇，係唔悶嘅，同埋真係好似我哋平時咧睇嗰啲動漫啊咁嘅感覺嘅。咁我又想問下卓然啦，卓然你又有參加我哋閱讀跨次元啦，咁我又聽下周主任講，你自己都好中意睇書啦。你覺得閱讀點樣可以有助於你去平時未必係呢本小説嘅構思啦、寫作啦，又或者咁問啊，平時有冇睇開啲咩作家咁可以分享下咧？咁梗係可以啦。我老實講，我就唔係話全部書都有睇過晒，但係自己就特別中意日本文學啦，因為我覺得以日本文學嚟講，係佢哋嘅作者嘅文筆係大過情節好多嘅。咁我有睇嘅就係太宰治嘅《人間失格》啦，咁同埋三島由紀夫嘅《金閣寺》，同埋夏目漱石嘅《心》同埋《宵夜》。咁當然比較本地啲嘅作家我都有睇啦，咁係香港嘅作家，咁就係我有睇過陳浩基嘅《遺忘刑警》，同埋野透子嘅《貓兒巫師》。咁當中我學到一啲係情節嘅轉折啊，跟住就係咯。咁如果俾著話點樣閱讀去幫助一個人嘅寫作，點樣去提升一個人嘅寫作能力，就係老實講，閱讀嗰本書都係文字啦，咁你寫出嚟都係文字嚟。咁你多多少少可以喺人哋嘅作品、人哋嘅我當佢係文字庫啦，你可以喺入面揾到屬於你自己嘅文字，從而去提升一啲你自己嘅寫作能力啦。咁因為已經係有前人去寫咗呢一個喺佢哋本書裏邊寫咗一個場景出嚟。咁你係可以喺人哋嘅場景度感受到嗰種威力，咁係從而促進你自己去寫另外一個屬於你自己嘅場景出嚟。所以其實卓然講嘅嘢就係、即係閱讀同你創意啦、寫作係息息相關嘅。其實好多時好多嘢都唔係憑空啊嘛，你就會去諗到構思到好多都係聽人哋嘅經驗啦，係嘛？去學習下人哋點樣啦，先會有自己嘅嘢最終。我哋話有一個好出名嘅作家叫做倪匡衛斯理嗰個，佢都講過人嘅想像力咧係建基於咩咧？你估係建基於啲咩？就係你嘅學識啦，係嘛？如果你乜都唔睇嘅，係嘛？你就幻想自己係一個大作家嘅，其實冇可能嘅。我今日上堂係嘛，得2班同啲同學講
阿 Sir 講創意，你淨係講大作家係嘛？即係咁老土㗎。我哋啲同學未必想做作家嘅，我啲同學想做咩啊？想做 YouTuber 啊嘛，係嘛？好多都。咁你嘅片點樣可以吸引到人咧？你嘅創意何來咧？係咪聽緊講座嘅時候啊，好似呢個同學瞓緊覺啊，就可以嚟到個創意咧？咁當然就唔係啦，係嘛？就係靠閱讀啦，係啊。頭先咧卓然咧講嗰啲嗰啲作家嘅作品啊，其實我哋圖書館好多都有㗎，賣下廣告先。譬如陳浩基啦，係嘛？夏目漱石啦嗰啲我哋好多都有嘅，歡迎同學去借嚟睇一睇啊！好，廣告賣完啦，繼續係嘛？唔好喧賓奪主啦。咁咧頭先我哋提到咧，卓然你嗰本小説咧嘅情節咧嘅發展咧係好有動漫色彩嘅，但係你嘅文筆咧又好得意嘅喎，你啲文筆啦、修辭啦、意象啦就好傳統中國文人嗰一種嘅作風嘅喎，即係其實讚你寫得好好啦。咁其實你創作呢一部作品有冇具體啲話，其實你都係受咗啲乜嘢嘅作品去影響嘅咧？除咗你頭先講你平時睇開嗰啲書之外。咁其實頭先李 Sir 都有講到，你係喺我篇作品我篇小説度見到新海誠電影嘅一啲影子。咁我平時自己個人就好中意睇日本動漫啦。咁當然新海誠嘅電影我都有睇啦。咁我覺得佢係嗰種畫面嘅衝擊係個威力係好大嘅。咁令到我印象好深刻啦。但係俾我知自己由細到大畫畫都唔係話好好啦，咁我係畫唔到嗰一種咁靚嘅場景出嚟，咁我就覺得我要用一個自己可以用到自己最大嘅優勢，去將我想表達嘅嘢全部都表達出嚟，咁俾人哋可以見到啦。咁呢個就係可能係我本書有動漫色彩嘅原因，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一個場景嘅話，點樣先至可以令到讀者印象深刻？你係多多少少你要有啲想像或者有啲好燦爛嘅色彩。咁呢啲嘢就係日本動漫會有嘅。咁至於中國傳統文學之風，咁講我自己就係我母語係中文，咁亦都由細到大係睇開中文書大嘅。咁可能潛移默化會受到呢啲中國傳統文學嘅修辭手法或者呢啲意象去影響啦。咁所以先至會喺我任何一篇作品我都會你係可以喺當中揾到好多中國傳統文學嘅風格喺入面嘅。而且因為母語係中文啦，唯獨中文先至可以表達到我最真實嘅情感。咁佢係嗰種威力係大㗎啦。咁亦都將我同埋讀者係可以relate 到喺一齊啦。亦都可以亦都將我心裏邊最想表達出嚟嘅場景去非常到位咁樣寫到出嚟。我頭先問呢個問題嘅原因咧，並唔係阿 Sir 話，卓然係咪抄襲啊？係咪抄襲新海誠啊？絕對唔係咩意思嘅。創作又好啦，或者可能一個人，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性格係點樣練成係其實往往係可能你接觸咗吸收咗好多唔同嘅嘢，先最後變成今日嘅你㗎。咁所以我就好好奇我都想做作家啊嘛，係嘛？究竟點樣先可以好似卓然咁咧，就寫到一本咁奇幻啦，咁富想像力啦，係嘛？又有咁校園色彩嘅書咧？所以我問嗰個問題嘅原意就係咁樣嘅。本書係雖然我哋話係有日本動漫嘅色彩，但係又唔係講緊抄襲緊日本嘅動漫所以呢樣就係最吸引最可貴嘅地方啦。咁你啱啱講到咧，卓然你本書咧就好奇幻好科幻好有想像力啦。咁你個小説嘅場景咧，我哋研究咗一陣㗎，我哋真係喺你啲字裏行間度發掘咧，其實我哋可以確定咧個小説嘅場景喺香港發生嘅。但係咧裏面好得意喎，咁又出現咗日本嘅神社啦。咁又有可能係中國傳統嘅石獅子成為咗你裏面嘅一個好重要，好似神獸咁嘅角色啦。咁其實你咁樣嘅安排有冇啲咩嘅心意咁咧？咁頭先都講話我係好中意日本動漫啦，咁我同時亦都好中意日本嘅文化嘅。咁我係好中意神社啦，因為佢帶俾我嘅感覺係好古老、好神聖。咁我成日都有一個場景就係喺
一個好神秘嘅森林，係黑漆漆嘅森林裏邊係有一個神社，係陽光照喺佢上面係會發光嘅。咁就呢一個係好神秘嘅色彩啦。咁我亦都好中意鳥居呢一個係即係喺日本文化嚟講係界定咗神域同埋而家我哋凡間嘅呢一個出入口。咁我係好中意呢啲好神秘嘅嘢，因為佢咁樣俾到我一個好俾一個好獨特嘅視覺去觀察呢一個現實嘅世界。咁頭先李 Sir 都有揾翻我中三嗰陣時寫過嘅關於童真嘅嗰一句説話啦。咁我覺得童真同埋神秘呢樣嘢係唔可以分離嘅。咁亦都係我想將呢啲嘢擺落我本小説我個故仔裏邊嘅原因。咁至於嗰隻石獅子啦，咁其實佢嘅靈感係嚟自於我由細到大最中意嘅一隻Pokemon。哦，Pokemon 啊，寵物小精靈啊，係邊隻啊？係啊。佢係風速狗，以香港譯名嚟講係風神。哎呀死！我淨係識車厘龜、小火龍添，對唔住。可唔可以介紹下？即係或者講下佢同你創作嘅關係嘅？創作嘅關係就係因為風速即係嗰隻 Pokemon 嘅原型都係一隻石獅子，或者以日本嘅文化嚟講係柏犬啦。跟住就我覺得佢係因為我好中意佢啦，亦都係佢係帶到一種好神秘嘅色彩。咁我覺得佢擺喺呢個故事裏邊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咁亦都可以令到成個故事更加有趣啦。所以我就最後尾將佢擺咗落去，而且都係由小學開始就中意到而家。咁就好想作為一個留念，作為佢即係用我中意嘅元素去促成咗呢一個故仔，係作為一個記錄住我中四嗰陣時嘅諗法咁樣嘅一部作品。所以其實喺阿卓然嘅分享咧，我哋見到創作呢樣嘢最有趣嘅地方咧，或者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可以將好多你自己中意嘅嘢抌咗落去你嘅作品度，係嘛？可以好天馬行空嘅。我中意 Pokemon， 我咪諗呢個角色係嘛？即係有 Pokemon 嘅，我中意佢嗰啲嘅影子啊，或者一啲好處啊，一啲嘅特點啊，係啊，我就可以好天馬行空咁樣去發揮啦。即係係嘛？平時我哋唔係好多機會可以一手一腳去創造好多嘢噶嘛。但係喺文字啊，或者啲同學中意拍片啊、中意食，咁就可以去做得到啦。咁我會覺得創作呢樣嘢最好玩嘅。想再問深啲啦，翠然，究竟小説裏面有幾多個情節係你自己親身嘅經歷咧？好私人呢條問題啊。咁頭先都講過神秘係呢個故仔嘅基調。咁當然喺呢啲神社鳥居呢啲，或者話識喐嘅石獅子呢啲，喺現實裏邊係揾唔到㗎啦。咁所以呢啲嘢都係我自己幻想出嚟嘅。咁就但係當中嘅情感基本上係我最真實嘅情感。咁頭先都有分享過，係因為我嗰陣時壓力大，所以先至寫到呢一本書出嚟。咁當中對壓力嘅一啲諗法啦，或者對因為我有一個細佬啊嘛，或者對係以呢本小説嚟講係姐姐對細佬嘅情感，咁呢啲都係我真實嘅經歷嚟㗎啦，或者話係我真實嘅想法。咁因為講返本書就係佢係主角係一個人哋對佢要求高，對佢期望高，咁自己對自己嘅要求都高。咁呢一樣特質係同我好相似啦。咁亦都當中就過程裏邊累積咗唔少壓力，咁就想揾一個出口去宣泄呢啲壓力。咁以主角嚟講就係揾到佢屬於佢自己嘅幻想世界。咁本書咁樣先至係會係幻想世界中的姐姐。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就係幻想係一個途徑啦，同埋創作寫小説呢個係另外一個宣泄壓力嘅途徑。咁呢啲多多少少都係我自己最真實嘅諗法啦，或者係經歷啦。咁我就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呢本書係融合咗幻想同埋我自己個人嘅諗法嘅一本混合咗咁多元素嘅一個作品。
咁出咗呢本書之後，你有冇啲好奇妙啊、好奇幻嘅經歷咧？即係成為咗作家之後啦。咁有就梗係有，咁但係就唔係話好即係好天馬行空嘅一啲經歷嚟嘅。咁就我有受到訪問啦，跟住亦都有自己學校又幫我整個簽書會啦，跟住我自己學校嘅老師就幫我整咗個同呢塊波差唔多嘅咁一塊高過我嘅壁布板啦。咁亦都有陣時會見到啲師弟師妹會拎住我本書嚟睇啦，雖然我就冇同佢哋有過多嘅交流。咁亦都有好多同學支持我，呢啲都係對我嚟講印象好深刻嘅經歷。咁但係最深刻嘅經歷就係喺自己個書櫃度見到自己本書，咁同我平時睇開嘅書就一字排開咁樣排埋一齊。咁當然喺書展嗰度我都有見到我呢本書係俾人擺咗喺嗰啲展覽櫃，即係賣嘢嗰個位就係俾人買啦。跟住，但係都比唔上係我見到我自己本書係真真正正出版咗，我自己嘅故仔真真正正喺我手裏邊呢一種感覺，喺我間房喺我個書櫃上面，同我平時睇開嘅作品一字排開。咁嗰種感動係好滿足啦，我又唔可以話好準確咁樣去描述到，因為係融合咗滿足啦、滿意啦，跟住係喜悅啦，咁對自己好似達到自己嘅期望咁樣，係有一種好愉快嘅感覺。咁係咁多種感覺就令到我就覺得呢個係我就係遇過最奇妙嘅事。所以你自己寫咗一本好奇妙嘅小説咧，又令到咧你由讀者搖身一變變咗作者之後咧，亦都有好奇妙嘅歷程啦。老實講，我好羨慕，我都好想有個簽書會啊！阿音瑤，你都俾心機寫啊，我幫你搞個簽書會啊，等你成功咗，係嘛？呢個係一個作家好高嘅榮譽，有自己簽書會啦，有接受訪問啦，喺 YouTube 都可以揾到卓然訪問嘅片啦，可以喺書櫃見到自己嘅書啦，咁呢都令我好羨慕。實際上咧，卓然有咁奇妙嘅歷程咧，啲咁嘅奇遇咧，我覺得都係應得嘅喎。可以留意下咧，其實卓然嘅文筆咧，真係寫得好好嘅喎。咁我知道咧有好多班嘅中文老師啦，或者班主任老師咧，其實都已經影印咗咧卓然咧一部分嘅文章俾大家睇㗎啦。同我哋一齊望一望，係嘛？呢一段咧引錄嘅呢4段咧係嚟自卓然小説嘅序章。第一段，我哋一齊欣賞下卓然嘅文筆。水火不容的陽與陰相撞，於蔚藍與黝黑的隙縫罅隙中，碰出了一點骨紅色顏料。顏料輕輕地點在晴天白雲上，瞬間把這浩瀚蒼穹染成昏黃天空。互不相讓的太陽和月亮於一片骨紅光下爭鬥天空中的黃維，衝擊形成了高空中的黃流，把那些潔淨純白的圍觀者刮到地球的另一邊，像是驅趕着無辜的綿羊進入另一個世界。傍晚黃昏的氣氛總是令人壓抑，一片暮色下，黎慕影坐在村屋天台的圍欄邊，雙腳懸空，前後搖晃，他雙手撐在背後，仰望着藍黃交互暈染的廣闊天空，臉上掛起了笑容。有冇同學答到我？其實呢4段係寫緊啲咩場景㗎？係咩時候啊？日落啊，黃昏啊，好多時候我哋收到同學寫嘅作文，我都係中文老師嚟嘅，係嘛？淨係可能黃昏咪黃昏咯，太陽西山行去西山個天咧變成橙色，變成黑色啦。但係你睇下卓然嘅文筆幾好，黃昏係嘛？日落可以係嘛？用咗好多唔同嘅表達手法啦、修辭啦、意象去咁樣寫咗出嚟。我覺得咧呢樣嘢咧係好值得咧同學咧去睇一睇呢本小説係嘛？呢本小説寫得好好嘅地方嚟㗎。我急不及待，我本來想喺最後先分享嘅，但我中途咧就已經咧跳咗起身咧就同大家分享呢一段啦。咁我咧又翻
翻嚟啦，就好想阿卓然分享一下啦。咁你其實你嘅文筆咁好咧，平時係點樣係嘛？去訓練自己嘅中文嘅語文能力啦、寫作能力啦，又或者聽聞你英文都好好嘅喎，聽阿周主任講係嘛？可唔可以同我哋明碼嘅同學分享下點樣可以語文能力再好啲咧？咁其實我同個個都係當初一樣，就係語文唔係話特別出眾，但係我係呢樣嘢唔係天生㗎啦，但係我係喺入面揾到一啲興趣，咁所以我就加以磨練，咁就磨練到而家咁樣嘅文筆。咁因為我之前睇翻我小五嗰陣時寫嗰啲文章，就真係好似你常講嘅，就咁講個播馬就算啦。咁但係而家去到即係之前中四，咁就寫到咁樣嘅文筆，就當然要係吸收好多唔同方面嘅資源啦。咁我就睇書啦，咁當中書裏邊會有一啲好靚嘅句子，我係會寫低佢嘅。咁亦都唔係，咁個個都一樣㗎啦，唔係無時無刻都攞住支筆喺度寫文㗎嘛。咁但係你個腦裏邊係可以幫你建構到一種文字嘅世界。咁可能有陣時我搭車啦，舉個例子就係搭車望到啲行人啊或者景色，我覺得我可以係用文字去寫出嚟。咁我唔係攞張紙去寫啦，就只係喺我嘅腦海裏邊用我腦海把聲用書面語同我描述翻個場景出嚟，再對比下同現實嘅場景係咪一樣。咁可能久而久之就會形成咗一種能力，就係你一諗到嗰個場景，你就已經係可以好流暢咁樣用書面語去寫到出嚟。咁亦都有可能就會遇到一個困難，就係自己嘅詞庫量本身唔夠。咁當然要向好多唔同嘅資源去，即係喺佢哋嗰度學習啦。咁我就會睇下書，睇下人哋作者係點樣用佢哋自己嘅文字去描寫出呢一個景色啦。咁亦都可以係喺一啲我自己我就會係去查個字典咁樣嘅。咁因為字典裏邊嘅詞庫量係好多啦，咁再我用我自己嘅知識去組合翻一齊，咁就會形成到一啲好靚嘅句子啦。咁亦都可能係就可以同時間亦都可以磨練到自己嘅語文能力，因為語文能力簡單嚟講就係文字同文字之間碰撞啦。咁就要常常去接觸呢啲嘢，咁樣先至可以令到自己係好熟悉咁樣嘅文字嘅世界，從而去寫到一啲好靚嘅句子。所以其實同學原來嗰個語文能力或者寫作能力係即係有咩培養嘅竅門咧？就係當你見到一啲好好嘅文章同句子嘅時候，唔好睇咗就算啦，你要記低佢係嘛？攞本簿係嘛？可能喺個電話度去記低佢。你記低咗係嘛？先可以去參考，第日先可以係嘛？點樣去化為己用？同埋係嘛？你日常生活遇到啲咩場景，有冇試喺個腦度諗下點樣去組織翻，去講翻出嚟咧？呢個係真係一啲好實際嘅嘢，我覺得卓然分享呢樣嘢真係好好啊！咁另外阿卓然我又繼續八卦啦，你都好感受到我好八卦啊！咁喺你成個可能係學習啦、創作啦，特別係創作啦嘅歷程裏面，有冇邊啲人係對你影響好深咧？除咗嗰啲頭先我哋講嗰啲大作家之外，或者周主任係嘛，會唔會都係影響你好深嘅咧？咁首先就講咗周老師先。咁周老師係我嘅中文老師啦。咁其實中四嗰陣時就未同佢有過多嘅交流。咁但係佢係一開頭就有一堂係教寫文，咁我都冇同佢講過話，特別提過話我好中意寫文啦。但係佢講話佢可以喺我嘅眼神裏邊感受到我嘅熱情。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呢一種熱情係已經係可以強烈到令其他人都感受到嘅。咁感受到嘅話，點解唔放膽去做咧？咁我就所以先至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素啦，先至俾我決定去參加呢個比賽而去寫呢個故仔。咁仲有嘅就係朋友都係一個好支持我嘅人物，即係佢哋
係啦。咁有陣時我係由細細個開始就會寫文啦，咁寫完篇文會俾我嘅朋友去睇嘅，咁當係一種交流，當係一種分享。咁亦都試過中三嗰陣時係可以係即係20幾版嘅文章就自己編出嚟就抌喺個班房度俾佢自己流傳啦。咁亦都收到好多正面嘅評價。咁單單係一句加油，我已經知道佢有睇過我啲嘢。咁我亦都 feel 到佢對我嘅善意，咁我都會覺得我俾人鼓勵咗咁樣嘅。咁當然就仲有我嘅父母，咁我嘅媽咪係一個中文老師啦，同樣係一個中文老師，咁冇話會特別點評我啲咩，但係都係會細細咁樣睇完我嘅作品而去講出我嘅不足之處咯，知道俾我知道我有啲咩位係仲可以繼續去進步啦，咁俾到一個方向我。咁呢本書係姐姐同細佬之間嘅故仔，咁我亦都有我嘅細佬啦。咁我嘅細佬就佢老實講，佢唔係特別中意中文，咁同我就好唔同。咁我唔會俾我啲文俾我細佬睇嘅，因為我知道佢根本就唔會睇啦。咁只會喺佢打機嗰陣時啦，我就企喺佢側邊，唔理佢趕唔趕我走啦，直接企喺佢側邊搏命喺度講個小説嗰啲嘢。咁由頭講到落尾啦，講嗰下可能會自己有啲唔同嘅靈感出咗嚟。咁佢通常就佢會應該會聽嘅，但係跟住佢就有可能會俾啲意見我。就譬如呢本書我都係啱啱寫完第一章，啱啱寫完個頭，就啱啱就一直講到個尾，佢又覺得佢自己就反映俾我聽就覺得幾好啊咁樣。咁我就覺得佢呢種幾好啊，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啦。咁就俾呢本書嚟講我係寫俾佢㗎嘛。咁所以佢嘅幾好啊，對我嚟講就真係好大嘅一種鼓勵，或者話係認同我嘅諗法。好多人都好重要喎。咁差唔多尾聲啦，我想問下有冇下一步咧？你係啊，即係你下一步嘅計劃係會繼續寫小説啦，即係當然會應付 DSE 啦嚟緊係嘛？咁之後或者會唔會試下其他嘅藝術形式？如果係其他藝術形式嘅話，應該都係以文字嘅形式為主。咁下一步就應該即係可能考完 DSE 之後，咁當然而家都係有繼續去諗緊一啲故事情節咁樣啦。咁下一步應該都係一本小説，咁再下一步應該都係一本小説，因為我嘅腦裏邊有好多好多故仔想寫出嚟。咁如果唔係小説，就可能係散文，總之點都係喺文字呢條路上面繼續進發啦。咁下一套，總之點樣都好咧，我覺得我自己係我嘅熱情係好似火咁樣，係唔會咁輕易俾人去淋熄佢。總之我嘅熱情係永遠都唔會變。咁既然我決定踏上呢一條文字嘅道路，咁我就一直要行到去落底咯。我哋都即係我啊、音遙啊、淺 Sir 嗰啲都會好期待你嘅新作，我哋係你嘅讀者嚟㗎。咁最後啦，會唔會有啲説話可以同我哋明碼？有啲可能係有心做創作啊、寫作啊，或者有佢自己志願嘅同學去講兩句喎。我覺得就如果係你係中意寫作嘅話，咁我覺得你唔好放棄啦。咁閱讀呢樣嘢其實係可以幫到你嘅。咁因為你人嘅一生就係不斷咁樣學習緊知識，咁知識咧就係喺書裏邊嚟㗎啦。咁如果你係中意寫文嘅話，我相信你會同我一樣都揾到一種激動，喺文字裏邊揾到一種激動。咁就好好咁樣捉緊住呢一個激動，就唔好俾佢走啦。咁因為天分係會有逝去嘅一日，如果你唔加以磨練嘅話，可能好快就會逝去嘅。佢嘅速度係你唔會知道嘅。咁如果俾其他人，我唔會強迫即係唔會強迫咁樣推銷話作文有點有幾好啦。但係我相信每個人都有自己中意嘅嘢。咁可能大家可以從自己中意嘅嘢度入手先，因為畢竟行行出狀元啦。咁你要喺入面揾到你自己中意嘅嘢，有呢種熱誠先至可以繼續支持你繼續行落去嘅。
咁希望大家就永遠就唔好停低自己嘅步伐，繼續向前行啦。人嘅夢想好多，比夢想開花結果嘅機會仲多。咁有好多機會等住你去發掘，令到你係可以成為到你夢想中嘅人物。咁希望大家就可以揀到自己想要行嘅路。咁前面一定有一個令到你發光發熱嘅機會，就希望大家可以實現夢想。好啊，多謝你嘅即係俾啲掌聲啊，卓然好嗎？多謝卓然嘅勸勉啦、鼓勵啦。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日創意明碼，即係請阿卓然由學校係嘛唔上堂嚟到我哋呢度分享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以同輩好成功可以成為咗一位作家呢個身份，帶俾我哋明碼嘅同學有咩嘅啟示啦、鼓舞啦、鼓勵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聚首一堂嘅原意啦。咁或者接住落嚟有少少時間，有冇同學想發問或者有啲意見想分享下？好，得，係啊。我都有一個問題，即係你其實我之前都有試過自己寫作嘅，但係我每次寫完一個篇章之後咧，我都會覺得自己就感覺就睇，然之後自己再睇翻一次就覺得自己寫得唔係好好，但係唔知道你對呢件事情有啲咩睇法咁？哦，好，多謝你嘅問題先。咁呢樣嘢應該我係有遇過㗎啦。咁即係啱啱寫完篇文出嚟睇翻一次，覺得完全係唔 OK 嘅篇文。咁我覺得就唔好妄自菲薄先，咁就俾翻啲自信自己。咁因為而家嘅時代係已經係你係可以喺電子上面寫啦。咁其實俾你修改嘅機會係有好多嘅。咁依篇唔 OK 咪寫過篇咯。我成日都係有一個古仔係我寫咗一次，覺得完全唔 OK，咁咪刪咗佢，再寫多次咯。跟住又唔 OK 咪再寫多次，幾多萬字我都唔驚。我最重要係咁去寫啦。咁唔放棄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推動力，去推動你寫到一篇最終會令你滿意嘅文。咁但係當然第一步係你要咁去寫，諗到啲咩就寫咩咯，唔好理其他話好唔好啊，人哋會點樣諗啊，咁樣嘅嘢就唔好理住先。好，我哋時間關係，仲有冇問題？問多一條。好，1秒，係。請問你會唔會就有陣時我覺得寫唔出文，或者係有篇文寫到一半寫唔出？如果有嘅話，你會點樣做？哦，好，多謝你嘅問題。咁當然我會試過話呢啲場景或者話呢一個情節我描寫唔到啦。咁寫呢本書，因為呢本書都比較長，咁當中期間一定會經歷過呢一啲挫折。咁我覺得就 hold 住先。咁靈感咧，你係唔會知道佢喺幾時會湧出嚟俾你去繼續寫嘅。咁我遇到呢一啲挫折嗰陣時係就落筆先啦，就唔好寫住，即係放低支筆先，就唔好寫住先。咁可能出去兜兩個圈，或者你話覺得兜兩個圈係即日裏邊係真係寫唔到嘅話，咁咪第日寫咯。咁冇話啲咩嘅，因為你個作品都係你自己寫㗎嘛。咁亦都冇可能會話祈求住或者其他人。總之你嘅靈感係要你自己去揾啦。咁如果揾唔到嘅話，就時間會俾到一個答案你啦。咁一有嗰個靈感就我自己就係一有嗰個靈感就即刻寫啦。咁可能你可以記住先，或者等你更加多靈感嗰陣時，因為靈感係會一個覆蓋一個咁樣去湧出嚟啦。咁當中揾到最適合你嘅嗰個元素，你就可以即刻去你就可以落筆去繼續續寫翻你呢個故仔。好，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就傾到呢度啦。
再一次多謝阿卓然啊，呢小姐嚟到我哋學校啦，真係好唔容易㗎，同學。阿卓然同大家一樣，今朝都要上堂係嘛，上咗好多堂，跟住喺元朗趕嚟又要講咗咁耐係嘛，真係好唔容易係嘛，佢都好辛苦，所以好多謝你啦。我聽阿周主任講咧，話你好似好願意幫我哋今年我哋兩間學校同其他學校合作嘅計劃嗰本書寫新一年嘅序喎係嘛？係咪應承咗㗎，周主任？定我即場邀請你應承啊？好多謝你先。咁希望啦，嗱我預祝阿卓然啊新書就好快出版啦。咁啊 DSE 成功啦，我亦都希望即係今日有啲靈感、有啲啟發，令到我哋明碼有更加多嘅，無論你中意寫嘢又好、拍片又好係嘛，做偶戲又好係嘛，好多唔同嘅表演嘅同學係嘛，創作嘅同學都繼續勇敢去行你哋嘅路，有你哋嘅成就。